咗白色咁滯咯，玩淺色咯。嚟呢個280尺嘅居屋單位結咗之後，就會交翻俾我啦。我哋牆身咧會用翻淺色白色，睇下呢度趟門啦，摩擦玻璃趟門。今日就天氣唔係咁好嘅，都唔係咁光嘅，咁透光嘅程度都 OK 嘅。打開裏邊睇下啦，個4隻衣櫃留意呢張床我做嘅唔係我做㗎做翻個電動油壓啦，買俾個老人家住嘅一個人住嘅啫。電動油壓床等老人家就用得方便啲。呢280尺咧，通常有兩個窗嘅，一個大窗一個細窗，都會留翻呢個位置。細窗呢個位置採光多啲，成日望下面。呢度都會做翻個 E 通做翻個 E 通，有啲上雨通嘅時候都會放翻喺呢度呢個位置。係啦，即跟住呢度4尺嘅衣櫃啦，留意到個冷氣機個膠殼就會喺翻呢度出翻個背脊，個廳就睇唔到，完全睇唔到後㗎啦。呢個木殼主要係我哋掛住個冷氣機。係會因為一個人住嘅關係咧，所以個儲物櫃就可以做大少少啦。望到呢個位置咧，就會係一張2座位嘅梳化啦，做翻個大獅子櫃儲物櫃，餐台去到邊啊？呢度留翻個留空一個位置，我係擺張活動嘅餐台嘅。呢啲轉角位好難用嘅，唔難用嘅。首先開一隻180度膠，開埋第二隻180度膠。門口個位置通常都會做鞋櫃啦，呢個位置我哋都會做翻多啲層板，會做翻張凳仔，出門口之前可以着鞋，全部到頂嘅儲物櫃。係咁，上面當然都會係咁啦，180度膠。位置嚟，一開門嘅位置，通常呢度都會做一個擺雪櫃嘅儲物櫃喺出邊。如果擺出邊嘅，呢度就預留一個擺雪櫃嘅位置啦。一樣可以打開佢啦。比較深少少嘅儲物櫃，法式嘅呢啲門，用翻白色就襯翻晒成屋嘅風格啦。後面有冇留意個地磚唔同咗？我哋換咗地磚，不過我哋冇影響防水層，喺面頭鋪嘅啫。OK，做翻個大少少嘅面盤櫃，我哋做翻個圓桌啦。側邊呢度都會偷位做翻個儲物櫃，你想擺咩啊？你想擺乜嘢？點擺都得啦，呢度係咪？呢度做翻個大鏡箱，一樣細個空間。做埋呢個肉屏咧，係會窄少少㗎啦，就冇辦法㗎啦。真係想個面盤要做大或者點樣咧，就要留意呢度啦，因為個肉屏真係會頂住。廚房都會做翻呢啲門啦，呢個就做翻個透光玻璃嘅呢啲門啦，一樣係做法式嘅。裏面冇拆過任何一片磚，冇拆過任何間隔，所有嘢原裝嘅。做翻個曲尺嘅台面。地櫃就揀咗呢個奶茶色，吊櫃咧就用翻白色。如果你成個曲尺咧遮住咗上面個窗咧，就裝唔到抽氣扇，就分開兩個，就外露翻個窗，等光線充足啲。遮咗啲磚唔係不鏽鋼板，係珐琅板。我哋用珐琅板，白色嘅珐琅板。好，下次再有員工單位再帶你哋去睇下。好，拜拜。